今日嚟到大阪王將，咁咧嗌咗呢個，嗰度好似係腸啊，牛腸味噌炒牛腸，好有鑊氣嘅其實。如果真係次次嚟咧，上次之前係食咩啊？之前係食餃子定食咯，同埋炒飯，食炒飯。咁啊炒飯都炒得幾好食嘅，即係如果喺呢度嘅話，個價錢又唔貴，炒飯都係60蚊，有6隻餃子、2件炸雞加個好似蛋花湯咁嘅嘢啦。咁今日嗌咗呢個味噌炒牛腸，跟住同埋呢個極旺炒麵。咁嗌咗個迷你 size 啦，咁應該就16蚊啦，16蚊跟住加呢個41蚊，真係幾多錢啊？57啊！咁啊係迷你 size 嘅，嗰個炒麵我諗都幾大個份啊！一陣間等個炒麵嚟到去睇下點嘅樣先，好似幾正咁。啱啱查多下字典，真係牛腸，跟住炒麵嚟㗎啦，嗰陣。